如果淨係睇數據，娛樂圈歷史上最震撼嘅意外，往往精彩過任何嘅電影情節，因為呢啲全部都係真實發生喺巨星身上嘅無情命運。喺流行文化史上，有幾位頂級傳奇喺事業最巔峰、最光芒萬丈嘅時刻猝然離世，留俾全世界無盡嘅遺憾同埋冤案。但係最令人震驚嘅係，佢哋嘅影響力反而係走咗之後達到前所未有嘅高度，甚至變成咗永垂不朽嘅精神圖騰。今次我哋一齊重溫呢10位最為人認識、一諗起就心痛嘅中外巨星，睇下佢哋當年喺璀璨舞台背後最真實、最震撼人心嘅命運終章。響開始今日嘅內容之前，記得訂閱支持我無名呢個廣東話頻道啊！2003年4月1日嘅傍晚，中環文華東方酒店傳出一聲嘅巨響，一代傳奇巨星張國榮從24樓高處墮下，送院之後證實不治，年僅46歲。當時正值沙士，即係非典型肺炎疫情肆虐，全港人心惶惶。呢個噩耗起初俾所有人當成一個殘酷嘅愚人節玩笑，直到傳媒相繼證實，億萬歌迷影迷瞬間陷入崩潰。張國榮生前喺歌影兩棲嘅成就無人能及，著名嘅歌曲有《風繼續吹》、《Monica》，橫掃樂壇，更榮獲香港樂壇最高榮譽金針獎。拍戲憑《霸王別姬》程蝶衣一角揚威國際，幫華語電影奪得康城影展金棕櫚大獎。但係企喺巔峰嘅哥哥背後卻承受住排山倒海嘅精神壓力。2000年，佢親自擔任藝術總監嘅《熱情》演唱會，因為大膽前衛嘅中性造型，俾本港傳媒極盡刻薄咁樣刻意抹黑，話佢扮女人、精子現身。加上佢公開同唐鶴德嘅摯愛關係，喺當年保守嘅社會環境之下，承受咗無盡嘅非議，多重高壓令到佢早就已經患上咗臨床抑鬱症。大腦因為氣質性病變導致到激素失調。佢生前1年積極求醫，嘗試針灸，但係病情依然反覆惡化。佢喺遺書之中痛苦嘅寫下非常艱難，字裏行間都係無法忍受嘅煎熬。響佢出殯嗰日，即使係有沙士嘅陰霾，依然有超過1萬名嘅歌迷同埋大半個娛樂圈嘅藝人冒雨戴住口罩嚟到香港殯儀館送佢最後一程。酒店外擺滿咗鮮花，街頭循環嘅去播放住佢嘅歌，見證住佢最後嘅榮光。另一位令香港人30幾年嚟一諗起就搖頭嘆息嘅，就係 Beyond 嘅靈魂人物黃家駒。時至今日，網絡上關於佢當年喺日本出事嘅原因，依然有成千上萬嘅網民喺度熱烈嘅爭論。有人覺得係綜藝節目嘅安全疏忽，亦有人唏噓係一場無情嘅舞台意外。黃家駒1962年出生喺香港一個普通嘅勞工家庭。細個因為執到一把冇人要嘅舊吉他，開啟咗佢嘅音樂路，亦都催生咗華語搖滾史上最有影響力嘅樂隊 Beyond。佢寫下嘅《海闊天空》、《光輝歲月》傳唱至今，成為幾代人嘅青春信仰。當年 Beyond 正處於事業嘅巔峰，但係家駒不滿香港樂壇淨係得填詞偶像，冇人尊重原創嘅風氣。為咗實現讓華語搖滾走向世界嘅夢想，佢哋喺90年代毅然前往日本發展。1993年6月24日嘅凌晨，黃家駒喺東京錄製一個好受歡迎嘅綜藝節目。當時進行緊遊戲環節，一班嘉賓要企喺一個離地大約3米高、地面因為潑咗水而好濕滑嘅狹窄舞台甲板上面。由於防護措施簡陋，其中一個日本主持人跣親，並且撞向佈景板，導致成塊甲板轟然嘅倒塌。同場跌落台嘅主持人因為戴咗頭盔，只係受到輕傷，但係偏偏冇帶防護裝備嘅黃家駒卻不幸嘅頭部後腦着地，當場陷入重度嘅昏迷。經過醫院6日全力嘅搶救，始終都冇辦法留住呢位年僅31歲嘅音樂天才。1993年6月30日，家駒離世嘅噩耗傳返到香港，整個華語樂壇陷入大震動，無數歌迷自發嘅聚集，用淚水同埋歌聲去送別呢位搖滾巨星。
呢兩位香港之子喺最璀璨嘅時刻意外嘅隕落，將所有未完成嘅夢想變成永恆嘅遺憾，亦都帶走咗香港流行文化最輝煌嘅黃金年代。接住落嚟要介紹嘅係一代功夫巨星，被譽為 MMA 之父同埋截道拳創始人嘅李小龍。1973年7月20日，正當李小龍處於人生最巔峰，距離佢打開荷里活大門嘅神作《龍爭虎鬥》上映仲有短短6日嘅時候，佢突然喺香港猝死，年僅32歲。半個世紀過去，佢嘅死因到今日依然籠罩住層層嘅迷霧。當年嘅李小龍憑住《唐山大兄》、《精武門》、《猛龍過江》3部電影橫掃亞洲嘅票房，佢嗰種可以將75公斤壯漢擊飛幾米遠嘅串拳，同埋令人眼花繚亂嘅雙截棍技術，徹底改寫咗西方世界對中國功夫同埋華人形象嘅認知，被美國知名雜誌列為世界7大武術名家之一。點知喺1973年7月20日嗰日，呢段熱血傳奇卻突然之間畫上句號。當日下晝，李小龍同埋製片人去到台灣女演員丁佩位於九龍塘嘅寓所，商談新片《死亡遊戲》嘅劇本。到咗傍晚時分，李小龍突然之間覺得頭痛，丁佩就攞咗一粒叫做伊奎捷斯嘅止痛藥俾佢食。呢種帶有阿士匹靈同埋鎮靜成分嘅普通處方藥，點知竟然成為壓垮英雄嘅最後一根稻草。李小龍服藥之後瞓喺度休息，點知呢一瞓就再冇醒過啦。後嚟嘅驗屍結果震驚全球，佢嘅大腦出現嚴重嘅腫脹，重量比正常人高出咗13%。香港法庭最終裁定死因係腦水腫，好大機會係源於對嗰粒止痛藥產生嘅急性過敏反應。一個可以用拳頭劈碎木板嘅功夫大師，竟然死喺一粒常見嘅止痛藥。咁嘅官方結論令到全世界譁然，亦都引發咗幾十年嚟關於黑幫報復、暗殺、藥物過量甚至熱射病、低鈉血症等等層出不窮嘅陰謀論同埋猜測。但係無論如何，李小龍嘅離去留低咗未完成嘅《死亡遊戲》，亦成為功夫電影史上最痛心嘅遺憾。而另一位令無數香港波迷喺電視機前面痛哭嘅，就係 NBA 史上嘅圖騰洛杉磯湖人隊嘅傳奇巨星高比拜仁。2020年1月26日，一個濃霧彌漫嘅清晨，一場慘烈嘅直升機事故，將呢位一代黑曼巴嘅生命永遠定格喺41歲。高比喺球場上面征戰20年，全部奉獻俾湖人隊，手握5座總冠軍獎杯，18次入選全明星。佢嗰種永不服輸嘅曼巴精神，照亮咗全球億萬年輕人嘅追夢路。出事當日係一個普通嘅禮拜日，朝早9點，高比帶住佢13歲嘅女兒吉安娜同埋幾位朋友、教練一齊登上咗佢嘅私人專用機西科斯基 S76B 型直升機，準備前往千象市嘅曼巴體育學院參加一場青少年籃球比賽。當時洛杉磯嘅天氣極之極端，大霧濃到連當地警方嘅直升機都全部被迫停飛，但係高比乘坐嘅直升機依然就堅持升空。朝早9點47分，當飛機試圖穿越山區雲層嘅時候，意外毫無徵兆咁樣發生。直升機喺卡拉巴薩斯山區突然之間失控，以每小時180英里嘅高速狠狠嘅撞向山坡，瞬間起火爆炸。機上包括高比父女在內嘅9個人全部當場遇難，冇人生還。事故發生之後，網絡上流傳各樣嘅導航失靈甚至人為陰謀嘅傳言，但係經過國家運輸安全委員會嘅徹查，證實飛機並冇任何嘅機械故障，真正嘅元兇係飛行員喺濃霧之中失去視覺參照，產生咗空間迷向嘅致命錯覺。飛行員以為飛機喺度爬升，實際上卻係急速嘅下墜，最終釀成無法挽回嘅悲劇。法醫報告亦都證實，劇烈撞擊造成嘅鈍性創傷，令到機上所有人喺0.1秒之內已經失去生命，並且冇承受長期待救嘅痛苦。高比嘅突然離去，唔單止摧毀咗一個幸福嘅家庭，
更加令到無數視佢為青春偶像嘅籃球迷喺一夜之間失去咗精神支柱。呢兩位各自領域達到神級地位嘅巨星，用最令人震驚嘅方式告別世界，留低嘅卻係永垂不朽嘅傳奇精神。跟住要介紹嘅係憑藉超級賽車電影系列《狂野時速》紅遍全港嘅荷里活型男保羅·沃克。《狂野時速7》喺全球創下超過15億美元嘅驚人票房，本來係無數車迷同埋影迷嘅青春盛宴，點知因為保羅嘅猝然離世，留低咗永遠無法彌補嘅傷痛。2013年11月30日嘅下晝，保羅並唔係喺度拍緊飛車特技，亦都唔係過緊乜嘢私人生活，佢啱啱出席完自己創辦嘅慈善組織為菲律賓風災籌款嘅活動。好少人知道呢位銀幕硬漢私底下其實好有愛心，佢唔單止考到專業嘅急救資格，去到災區做前線急救員，仲經常低調嘅出錢出力去救人。下晝3點半左右，佢坐上好友兼賽車手羅傑駕駛嘅紅色保時捷，準備離開會場。保羅當時坐喺副駕，點知短短幾分鐘之後，呢架性能極高嘅超跑喺加州一處工業區嘅道路上面徹底失控，以時速高達130至到150公里撞向樹木同埋電線桿，瞬間燃起熊熊大火。保羅當場被猛烈創傷同埋高溫灼燒奪去咗生命，遺體幾乎無法辨認。雖然官方最終確認呢個係一場高速失控嘅單純意外，但係保羅嘅女後嚟將保時捷公司告上法庭，質疑車輛缺乏電子穩定系統同埋燃油管設計缺陷，導致撞車之後極易起火。不過呢場官司最終以和解收場，法院並冇揾到設計缺陷嘅證據。保羅走嘅時候，電影都仲未拍完，劇組停工咗幾個月，砸下5000萬美元請佢嘅親細佬加勒沃克同埋科迪沃克做替身，並且結合 CG 技術。因為佢哋兩兄弟嘅身形、輪廓同埋眼神都同哥哥保羅非常之相似，所以劇組先至邀請佢哋入組幫手拍攝剩低嘅戲份，再結合 CG 特效將保羅嘅面貌完美嘅還原，先至勉強幫佢嘅角色謝幕。片尾曲《See You Again》一響起，全球嘅影迷都流乾咗佢嘅眼淚啦。而另一位全香港甚至成個華語世界幾代人嘅集體回憶，就係一代歌后鄧麗君。佢嘅唱片銷量衝破4800萬張，仲曾經高票當選最有影響力嘅文化人物，影響力遍及中港台、日本同埋東南亞。月亮代表我的心、甜蜜蜜等金曲喺香港傳唱咗幾十年。點知喺1995年嘅春天，呢位光芒萬丈嘅巨星，生命會突然之間終結喺泰國嘅清邁。鄧麗君一世都係俾哮喘病糾纏，90年代開始淡出幕前，定居喺法國。嗰年春天，佢去到氣候溫潤嘅清邁休養，本來想緩解病情，結果卻係迎嚟悲劇。1995年5月8日傍晚，鄧麗君喺清邁文華酒店，即係而家嘅美平飯店，響房間入面突然之間嚴重哮喘，急性發作引致到心臟同埋呼吸衰竭，被緊急嘅送去醫院搶救，可惜最終喺下晝5點半宣告不治，年僅42歲。呢個消息瞬間震動成個嘅亞洲娛樂圈。由於家屬當時拒絕嘅屍檢，令到醫學結論留白，各種嘅流言蜚語隨之而來。有人懷疑係藥物嘅副作用，甚至有傳聞話佢遺體面部有掌痕，懷疑死因另有隱情。1995年5月28日，台灣為佢舉行咗極其盛大嘅葬禮，超過20萬人冒雨送別。呢位用甜美歌聲溫暖咗無數香港人靈魂嘅歌后猝然離去，象徵住華語流行音樂一個黃金時代嘅徹底落幕。跟住要講嘅係被億萬樂迷奉為 A 神嘅瑞典電音界傳奇艾維奇。對於香港中意行 clubbing、聽歐美流行音樂嘅人嚟講，A 神呢個名直情代表咗一個電音時代。佢攞過4座 MTV 歐洲音樂獎，
2座國際舞曲音樂獎等7項大獎，全球媒體播放量超過110億次。1989年出世喺瑞典嘅佢，22歲就憑住一首神曲《Levels》橫空出世，霸佔告示牌舞曲榜冠軍足足17個星期，將原本非主流嘅電子舞曲成功嘅推入主流市場。之後嘅《Wake Me Up》更加以1100萬張嘅驚人銷量，橫掃全球20多個國家嘅榜單，成為當時最頂尖、最年輕嘅全球百大 DJ 前3名。點知喺名利雙收嘅背後，高強度嘅巡演同埋聚光燈帶嚟咗巨大嘅焦慮，將呢位天才一步步嘅推向深淵。佢每年要跑幾百場嘅演出，累積超過800場。為咗緩解壓力嘅過度飲酒，令到佢年紀輕輕就患上咗急性嘅胰腺炎，要切除膽囊同埋闌尾。雖然佢喺2016年因為健康問題宣布退出所有嘅巡演，想專心做音樂創作，但係最終都係走唔出心理陰影。2018年4月20日，艾維奇喺亞曼度假嘅時候意外離世，年僅28歲。法醫排除咗他殺嫌疑，而佢屋企人嘅公開信亦都隱晦嘅透露，佢長期被生命意義嘅困惑折磨，最終選擇咗自己解脫。呢位曾經用最激昂嘅旋律帶俾全世界樂迷快樂嘅天才，最終用最孤獨嘅方式離開咗世界。而另一位令全港歌迷震撼同埋痛心嘅，就係被尊稱為美利堅第一天籟之聲嘅流行天后維尼休斯頓 （Whitney Houston）。如果你有睇過香港以前嘅新秀歌唱比賽或者超級巨星，你實會聽過參賽者挑戰佢嘅神曲《I Will Always Love You》。Whitney Houston 係健力士世界紀錄認證獲獎最多嘅女歌手，手握6座格林美獎，全球唱片銷量突破2億張。佢喺90年代憑電影《保鏢》原聲帶賣出3400萬張，締造咗連續7首冠軍單曲嘅樂壇神話。歌聲穿透各界，直情係流行樂壇嘅標杆。可惜呢位企喺金字塔頂端嘅天后，卻喺2012年2月11日以最令人狼狽同埋心碎嘅方式意外落幕。當時距離格林美頒獎典禮剩返唔夠24個鐘頭，晏晝3點半左右，工作人員發現48歲嘅 Houston 倒臥喺加州比佛尼希爾頓酒店套房嘅浴缸入面，毫無反應。經醫護人員緊急嘅實施心肺復甦之後，依然喺晏晝3點55分宣布死亡。1個月之後，法醫報告公佈，證實佢死於意外溺水。原來佢長期患有心臟病，而且體內驗出含有違禁藥品、抗焦慮藥等多種嘅藥品成分。呢啲因素共同引發咗呢場嘅悲劇。其實呢場意外一早就埋下咗伏筆。自90年代後期開始，一段失敗嘅婚姻、藥物成癮同埋事業高壓將佢徹底嘅拖垮。昔日嘅天籟之音變得沙啞、身形枯槁。佢喺格林美前夕猝世，令到第2日嘅頒獎禮變成咗大型嘅悼念晚會。全港以至全球嘅歌迷都喺嗰一晚痛失咗流行音樂史上最完美嘅聲音。被時代週刊評為20世紀最具影響力女星嘅世紀女神瑪麗蓮夢露，就算你冇睇過佢嘅電影，你都實會喺香港嘅茶餐廳、潮流服飾或者 pop art 畫作裏面見過佢金髮紅唇、身穿白裙喺地鐵通風口裙擺飛揚嘅經典 pose。夢露原名係落馬真，出身極度嘅貧困，童年輾轉喺多個嘅寄養家庭同埋孤兒院之間度過。佢憑住驚世嘅美貌同埋努力，喺荷里活一步步逆襲，成為咗頂級嘅巨星。佢主演影片累積嘅票房高達2億美元，相當於而家嘅20億美元。但喺耀眼光環嘅背後，呢位智商高達168、遠超常人嘅女性，卻被外界膚淺嘅貼上胸大冇腦嘅標籤，一世都擺脫唔到性感符號嘅捆綁。長期飽受情緒問題同埋嚴重失眠折磨嘅夢露，逐漸嘅深陷藥物依賴嘅泥凼。1962年8月5日嘅清晨，36歲嘅夢露被發現全身赤裸，倒斃喺洛杉磯屋企裏邊嘅床上，手上握住電話聽筒，身旁散落住多個處方藥嘅空樽。
法醫鑑定佢體內嘅巴比妥類藥物劑量遠超致死量，官方定性為可能嘅自主自殺。但係由於佢生前同美國總統約翰肯尼迪同埋佢嘅細佬傳出緋聞，外界盛傳佢掌握咗政治秘密而被滅口，導致各種陰謀論到今日都仲係有人討論，令到呢一位一代女神嘅香消玉殞成為咗荷里活史上最神秘嘅懸案。另一位令香港無數搖滾樂迷同埋文青視為精神圖騰嘅，就係披頭四 The Beatles 嘅靈魂人物約翰南龍 John Lennon。佢寫嘅神曲 Imagine 到今日依然喺全香港以至全世界傳唱，呼喚住和平同埋世界大同。1980年沉寂咗5年，留喺屋企專心湊仔嘅 Lennon 帶住新專輯 Double Fantasy 強勢復出，成個歐美樂壇正為傳奇重啟而歡呼。點知喺1980年12月8日嘅晏晝，一個叫做查普曼嘅狂熱瘋狂男 fans 喺 Lennon 位於紐約嘅寓所達科塔公寓門口等候，仲上前等 Lennon 親筆嘅喺新專輯上面幫佢簽名。Lennon 當時完全冇防備，仲好耐心嘅咁樣同佢傾偈。點知去到夜晚10點50分，當 Lennon 同埋太太小野洋子錄完音返到公寓拱門嘅時候，查普曼突然之間從背後拔出武器，連開數槍重創 Lennon。Lennon 行咗幾步，隨即倒地，被警車10萬火急嘅送去羅斯福醫院，但係因為失血過多兼且傷勢太重，醫生喺搶救咗短短25分鐘之後，就遺憾嘅宣布佢傷重不治，年僅40歲。最令人震驚嘅係，兇手行兇之後冇逃跑，反而坐喺現場好冷靜咁樣睇小說《麥田裏的守望者》，等警察拉。後嚟證實佢純粹係窒到 Lennon 嘅名氣而動殺機。Lennon 嘅離開瞬間嘅震動全球，紐約中央公園逼滿咗喊到崩潰嘅悼念者。依據小野洋子嘅意願，Lennon 冇搞傳統葬禮，佢嘅骨灰撒喺中央公園後嚟改建嘅草莓園紀念園入面。呢兩位國際傳奇喺30多同埋40歲嘅盛年驟然嘅離世，留低嘅唔單止係無盡嘅謎團同埋悲痛，更加係人類流行文化史上兩座永遠無法超越嘅里程碑。聽完呢10位巨星嘅故事，我哋不禁嘅會反思，原來命運要收翻一個天才嘅光芒，可以係防不勝防，毫無道理。無論係意外、病魔定係輿論高壓，任憑你生前幾咁叱咤風雲，喺無常嘅生命面前，每個人都係一樣嘅咁脆弱。不過，雖然佢哋喺最璀璨嘅時刻離開，但係佢哋留低嘅音樂、電影同埋精神，卻成功嘅超越咗時間同埋死亡嘅限制，到今日依然喺度溫暖同埋震撼緊我哋。巨星隕落雖然係永恆嘅遺憾，但係亦都提醒緊活在當下嘅我哋，要好好珍惜眼前擁有嘅一切，將呢份感動繼續嘅傳承落去。我係無名，歡迎訂閱我嘅頻道或者加入成為會員，支持我繼續製作更多粵語嘅影片啦。我哋下次再會。